今日呢堂呢，我將會同大家討論一啲 Fungus 裏邊比較進階嘅知識。第一個呢係 conversation 嘅指令，令到呢可以高速寫咗好多句對話，同埋做好多嘅指令。第二樣呢就係 text variation，呢個呢係一個技巧嚟㗎，令到呢對答有唔同嘅變化。首先我哋去返 question one 嘅 new block。然後喺一開始度，我哋就試下 conversation 呢個指令。conversation text 咧，我哋其實可以輸入超過一行嘅資料嘅。每一行咧，佢就會對應翻呢啲 say 或者呢啲 portrait 嘅 command。咁嘅話咧，你諗下，本來我哋咧係要分幾次係咁 click 啊，或者係咁 duplicate 呢啲 command。但喺 conversation 裏邊咧，我哋只要一個表就可以寫晒出嚟。然之後呢一個表咧，我哋可以用啲 text editor。比如話 Visual Studio Code 呢啲文字嘅編輯器，我哋喺嗰度打好晒先，再統一 copy and paste 過嚟，咁嘅話咧效率就會高好多啦。比如呢度我哋 conversation text， 我哋就可以用教材裏邊嗰4句說話，然後大家睇下嗰個效果。第一句說話 Hi， 然之後仲有埋阿 Jane， 佢喺中間出現，同埋佢個 portrait 係 Jane delighted。下一句說話就係 Jane Hi， 就會將阿 Jane 隱藏咗，就跳去第三句說話，阿 Ming 出現啦。阿 Ming 就係用喺左邊出現，然之後係一個 surprise 嘅 portrait， 仲有個回答。所以大家見到，本來要打4個 command， 每一個設定嘅東西，而家咧我哋只係一個 conversation 就完全處理好，就可以好方便咁我哋統一咁樣處理嘅。大家可能會留意到角色名稱 character 用細楷名或者用大楷名都有效嘅。點解會咁呢？睇翻個 character， 佢個 character 個名呢就係 MING， 呢度或者呢度都係 MING， 咁佢係細楷名，佢個 display 出嚟嘅名呢就係大楷。其實喺 conversation 裏邊呢，你只要 match 到佢呢個 character 嘅名或者佢 display name 其中一行，佢就會有效噶啦。所以呢度大楷同細楷都可以，甚至乎如果你係中文名，呢個係 Jane， 我哋用真真咁樣都可以有效嘅。大家睇翻個例子呢，其實 conversation 每一句 command 嘅格式呢，其實就係由一個冒號分隔咗左邊同右邊嘅字。咁左邊呢，你就先指明佢嘅 character name， 然之後佢喺個 stage 嘅 position 嘅名，再嚟呢就係佢 portrait 嘅名，後邊呢仲有啲其他嘅變數嘅。咁呢啲其他嘅變數呢，就包括咗 hide， 令到你可以將個 character 匿埋佢，亦都有 clear 或者 no clear 啦，就係睇下你需唔需要清除之前嗰啲對話。仲有一個就係 wait 或者 no wait， 就係睇下你需唔需要點擊先至會去下一個過去咯。其實就係等於我哋 say command， 其實就係等同我哋嘅 say command 係咪 extend previous 同埋 wait for click 咁嘅意思咯。我哋用咗 conversation command， 除咗可以方便我哋將幾個 command 變成一版之外咧，另外就係我哋可以用上下文參照對比嘅方式咧，好輕易就知道個內容全局係要點樣變化咯。而且有 copy and paste 嘅時候咧，你都可以撳得輕鬆啲，咁樣對我哋工作效率咧係會有大大嘅提升嘅。呢度特別提一提啦。Conversation command 咧，佢點樣為之一句咧？除咗你撳下一行之外，重點咧就係要有嗰個冒號。佢見到冒號咧，佢先至會當係一個新一行嘅指令嚟執行。呢啲指令就包括咗你要講邊個 character， 同埋要佢做啲乜。比如話 hide 啊，或者佢喺中間出現啊，要出佢嘅咩 portrait 啊等等。若然咧你冇呢個冒號，你就咁下一行嘅話咧，咁佢就會當係之前嘅 story text 嘅文字嘅另起生行咯。如果我哋下一行，但係我哋又冇冒號嘅話咧，Fungus 就會將佢理解成為下一個對話框咯。
例如我哋喺呢度 Jane Hi 後邊個冒號，我哋刪除咗佢。你見到佢講完説話之後，佢就會繼續播 Jane Hi，佢就唔會執行 Jane Hi 呢個指令。Jane 仲會繼續喺度。喺呢個冒號前面呢，其實我哋有至少一項東西就夠㗎啦，就唔係一定要講到清楚邊個 character 佢做乜，佢咩 portrait 嘅，其中一樣就得㗎啦。若然你只係輸入一項呢，冇輸入嗰啲呢，佢就會用翻之前嗰句嘅設定。比如話之前佢係中間 stage 嘅，咁後邊都係用中間 stage。之前佢係用呢個 portrait 嘅，咁你後邊冇換一個新 portrait 咧，佢就用翻之前個 portrait。冒號後邊咧，亦都可以係冇文字內容嘅。比如話你見到呢兩句 hi 咧，佢就咁執行呢個指令，就唔會顯示一個新嘅文字框。所以咧，我哋亦都可以撳一個 fade，令成個畫面淡出，唔再顯示對話。此外咧，喺對話內容，我哋亦都可以用以前學過嘅 text，即係大括弧，加入一啲特殊嘅指令，包括係語速、等待或者音效控制嘅指令。我哋只要喺裏邊輸入翻對應嘅東西就得㗎啦。比如話 W 等於1 ，Audio 等於丁。提一提大家，如果大家係想用呢個方式嚟播放音效嘅話咧，就要記得喺 hierarchy 加翻一個 audio 嘅 audio source 嘅 game object， 方便佢參考咯。名就用翻，譬如頭先話丁嘅，咁就用翻丁，揀翻合適嘅檔案。Conversation command 除咗可以幫我哋提升工作效率之外，我哋亦都可以做到一啲微細嘅變化效果嘅。例如，我哋用教材 copy and paste 過嚟，輕易就可以見到咧，阿 Ming 有一個表情嘅變化，就唔使做到好多嘅設定。另外有個技巧咧，我哋可以將個遊戲畫面清空咗，令到個玩家咧可以 focus 翻我哋想去睇嘅嘢，比如話想睇佢個背景圖。咁個方法咧就係先新增一個 nobody 嘅 character， 同埋一個佢專屬嘅 say dialog box。say dialog box 佢嘅子物件 panel 咧，我哋將佢 scale 就全部設定做0，然後就將呢個 say dialog box 設定喺 nobody 上面。最後就係喺頭先嗰個 conversation command 咧，加入以下呢幾句，將原本嗰啲角色全部隱藏晒，然後就由 nobody 顯示。nobody 因為佢係用緊一個冇任何尺寸嘅對話框，當顯示佢嘅時候咧，就唔會有任何對話框喺度，亦都唔會有任何人像喺度。後邊我哋就加一個時間，等嗰個玩家可以睇空畫面幾多秒。呢種轉移視線嘅效果咧，大家可以視為喺遊戲上面一個冷卻期咯，等玩家唔係長期都要好專注咁睇住啲字。Conversation 咧，佢都有佢個弱點嘅，佢唔可以設定鏡頭同埋場景嘅變換咯，亦都唔可以設定咧對話框樣式同埋對話框嗰講嘢嗰個圖片，亦即係呢個蘑菇仔咯。所以遇到呢啲嘅時候咧，我哋都係要 break 開個 conversation， 用翻普通嘅 view 啊，普通嘅 say dialog box。之後我哋就研究下 text variation。text variation 嘅意思就係話，如果我哋第二次執行或者第三次執行同一個 command， 咁佢會顯示唔同嘅 text 咯。至今為止，我哋學到嘅 text 咧都係單一嘅，即係永遠都係顯示同一句 text。但係原來我哋喺 text 裏邊咧加入一個中括弧，包住個數字，然後用直線嚟分隔。直線就係 keyboard enter 掣上面嗰個符號，要撳埋個 shift 掣先至會撳到嘅。咁樣分隔咗之後咧，我哋每一次重新執行呢個 command 就會顯示下一個選項。教材就有個例子，我有，然後就用咗 text variation， 有唔同嘅選項。咁佢第一次執行咧就會出第一個選項，我有很多書，再次就要用第二個。第三次就用最後嗰個，此後就永遠都用最後嗰個㗎啦。text variation 呢一個技巧咧，我哋可以喺 say 啦，喺 menu 啦，同埋喺 conversation
裏邊嗰啲文字框框，佢有時可能叫 text，有時可能叫 story text 或者 conversation text， 喺裏邊都可以用到呢個技巧嘅。咁呢個技巧佢預設頭先講到就係佢係會順序顯示嘅，但係其實呢，我哋仲可以複雜少少嘅，我哋可以將佢設定成循環顯示。方法就係喺第一個選項前面加一個 and 呢個符號，亦即係7字，撳個 shift 掣。咁樣嘅設定之下，佢顯示完最後嘅選項，佢又會翻返去第一個選項，繼續無限循環咁樣 loop。我哋亦都可以喺第一個指令上面顯示一個感嘆號，咁嘅意思即係話，佢顯示完最後一次選項嘅時候，再撳佢呢，佢就唔再顯示任何嘢㗎啦。仲有第三個方式，就係加一個曲線符號喺第一個選項前面。曲線符號亦即係一字鍵左手邊嗰個鍵，呢個鍵咧係代表隨機顯示我哋嘅選項其中一個。隨機顯示咧就相對係有用，嗰個人講嘢咧就會自然好多啦。選項裏邊嘅文字，除咗可以用普通文字，我哋亦都可以用大括弧俾命令佢嘅方式。咁嘅話咧，你唔同嘅選項咧就會可能執行唔同嘅嘢，比如話播放唔同嘅聲音。呢啲選項亦都可以空白，乜都唔填寫，咁到時就會乜都唔顯示出嚟㗎啦。用咗 text variation 咧，有好多好處。首先，我哋就唔需要再重複一模一樣嘅對話，比如話你好早晨呢啲 greeting 不停咁樣講咧，係會好奇怪嘅。另外咧，每次 loop 到呢個 command 嘅時候，感覺都會唔一樣，咁樣有啲微妙嘅變化咧，角色就會更加有個性，而且我哋唔需要用好多個 say command 嚟做同一個效果，我哋只要用中括弧咁樣包住佢，就等於佢講咗唔同嘅説話。喺教材度咧有啲範例，大家就會見到唔同嘅做法咧，就會令到佢有唔同嘅效果。Text variation 咧仲有一個特別嘅做法，就係佢可以包住另一個 text variation。喺 programming 呢樣嘢就叫做 nested。咁樣嘅話咧，我哋就可以做到中間有啲嘢隨機變化，然之後有啲咧亦都係順序顯示嘅。我哋而家示範一次，喺剛才我哋嘅 new block question one 嗰度，我哋就選擇問問題嗰個 menu command， 然後我哋將句子就改成教材所講嘅預覽遊戲。大家見到佢 random 出咗，想看。如果我哋答錯佢就會出第二個選項 Q1， 因為 Q1 唔係 random 嚟嘅，所以一定會寫 Q1。我哋再一次答錯佢 question one， 再嚟佢就係 random 裏邊揀咗3個裏邊揀咗想看呢一個。咁嘅話咧，故事睇落去就會更多變化，更加逼真啦。如果大家有問題，可以參考翻呢版教材，睇下大家有冇一啲設定嘅錯誤。最常見呢，就係啲括弧有頭冇尾啦，就會令到顯示出嚟嘅嘢咧怪怪地嘅。